Hello，大家好啊！今日我哋嚟食呢間黑丁烤肉，其實都係上個月嘅事嚟㗎啦。上個月嘅時候有個朋友生日，咁就請咗佢食餐生日飯咯。先講講點解會揀呢間嘅先。其實呢間呢有啲取巧嘅，佢得4.3分嘅。因為我有另一個朋友佢食過幾次，佢話覺得幾好味，同埋我睇過啲相又覺得如果請人食餐生日飯都叫做幾得體咁啦。即係如果以同一個朋友食飯嚟講，所以就揀咗呢間。基本講下呢度環境裝修啦，其實同大眾點評啲相呢都好接近嘅，不過就冇咁有格調啦。因為實際環境係偏光少少。我哋嗰日係食呢個餐嘅，不過呢間嘅招牌呢就冇喺啲餐入邊，所以就要自己散嗌咯。咁我哋就揀咗其中一個招牌，就係嗰個和牛西冷。咁加海膽係要再加錢。講咗一個最大嘅感受先，我覺得呢間嘢係識賺錢咯。可唔可以去食呢？係可以嘅，不過就有啲嘢要注意，一陣間再提大家。佢哋上菜呢都好快。講下啲前菜係咩嚟先？佢哋分別係泡菜啦、薯蓉，跟住仲有啲魚糕咁啊。另外嗰邊呢就係啲魚仔啊，跟住有啲枝豆同埋有啲雜果。唔係好明點解有啲即係 fruit punch 嗰啲雜果喺度。整體都係普普通通。薯片係腍嘅，個枝豆同魚仔就最好食咯。個枝豆可以連埋皮都食得。趁啲店員唔幫手燒緊鰻魚嘅時候，我就食咗呢個蛋。呢個蛋係黑松露嚟嘅，上面本應該得意咁影相就幾好睇嘅，不過食落就係口感 OK 嘅，口味就冇乜。最奇怪係上面嗰堆燶咗嘅嘢，我諗佢哋應該唔係真係松露嚟，都唔明點解會變咗咁。一開始話佢哋好識揾錢，就好似喺呢一度咁啦。佢會同你講話係斷 gram 咁計嘅。一開始嗰個職員係同我哋建議話，即係食可能85 gram 咁啦。咁我覺得兩個人當試下，本身都嗌咗個餐，切完出嚟呢係多咗差唔多40 gram 定係50 gram。其實我都中意啲 chef table 嘅服務係有觀賞性，不過呢種喺餐桌前劏人嘅服務就不敢恭維。真係好好奇佢切完剩翻個尾攞去邊，又唔可以獨立攞去賣，左度右度，其實都係憑嗰個職員嘅手感。成餐飯呢，店員用得最多時間就係燒呢個鰻魚，我都覺得呢一間嘅鰻魚係最好食。呢個係跟餐入邊嘅調味牛辣條，咁佢就切咗粒。嗰塊和牛呢，佢冇講係咩類嘅品種同埋級數嘅，咁自己參考啦個價錢。雖然一開始上菜上得急啲，但係當佢燒個鰻魚都真係需要啲時間，而佢亦都好用心咁樣燒啊！即係呢個燒鰻魚嘅時間呢，俾我講幾句啦。一樣嘢就係好多謝新訂閱嘅觀眾啦。其實呢，一開始拍片呢，我覺得每條片見到多咗新嘅訂閱觀眾呢，就係拍新片嘅動力。所以有機會幫我多多 share，同埋叫朋友仔訂閱。拍片呢都係主要圍繞住我自己真實嘅感受同埋好主觀嘅感受。不過開始呢個 channel 其中一個理念就係真係見到太多人拍片係介紹餐廳同埋做好多宣傳廣告，連少少真實性嘅感受都冇。連而家睇網上嘅評價、大眾點評啊，好多都係參考唔到。所以有種諗法就係覺得食到好嘢，揾到好嘢，想同大家互相分享。
可以同大家做個朋友咁樣啦。講返食飯呢樣嘢，喺我角度其實佢係一種生活嘅體驗嚟嘅啫，一種值得開心嘅回憶，或者幫嗰個回憶錦上添花嘅一個經歷。我自己都係比較着重品質同埋質素嘅人嚟嘅，咁當然性價比都緊要啦。但係我相信咁樣嘅觀眾群呢，佢哋自己都會睇唔同嘅人去嗰間餐廳嘅食評，或者再睇多幾個唔同嘅 channel。好啦，啲鰻魚都燒好晒啦，講返餐飯先。講下呢個鰻魚啦，俾大家參考。好多介紹講C咩3嗰間好食，我食過一次嗰間真係好普通同埋好難食啊！即係西塔老太太都好過佢。呢個鰻魚出色嘅位係咩呢？最基本一開始你會食得出佢冇臭味，亦都冇怪味啊！外皮呢燒到係好酥，亦都好焦脆嘅，好少係同步做到。魚肉嘅口感係介乎燒同埋煎嘅嗰啲口感啊！餐廳有提供紫蘇葉同埋蒜片嘅，咁同埋本身都有啲泡菜喺度啊嘛，咁大家就可以自己配搭。佢呢間嘢呢，我讚咗佢出色嘅位先，就係佢啲醬料同埋配料呢，都係用上乘嘅，即係你食得出係有翻少少質素同埋級數。佢燒緊呢個牛辣條嘅時候呢，個苦飯都嚟咗。咁苦飯係嗰餐飯套餐入邊最好食嘅，因為當時未食戲肉啊嘛，咁就覺得鰻魚同苦飯都係偏好喎。但係原來已經係嗰日最好嘅嘢食嚟嘅。呢個苦飯呢係唔油膩，跟住香氣香味鑊氣係啱啱好，同埋唔存在啲飯煮唔熟啊，或者煮得太耐偏腍啊，冇呢啲嘅。食材嘅味道都係食得出嘅，即係如果你用好高端嘅餐廳去比嘅話，咁佢就合格啦。但係你話好食就一定係好食噶啦，同埋佢冇嗰種蒸焗完啲水倒汗水滴翻落去，搞到成個口感變差嘅感覺喺度。牛肉都冇偏乾啦，好多呢啲有陣時煮得太耐會偏乾。有啲餐廳會用油去令到個肉冇咁乾，但係唔係嗰種咯，即係佢哋食得出個牛肉係保持到，即係總之個時間掌控啱啱好啦個飯。牛辣條肉呢，好普通啊，我都唔係好食到肉味。如果大家嗌咗個餐嘅，就配頭先鰻魚嗰啲生蒜片啦，會好食啲。呢個燒蒜頭冇味嘅，又係唔好食。啱啱都講過呢間餐廳嘅配料啊，或者調味料都係比較好嘅。講呢個醬汁之前呢，想提翻之前我拍咗條片去牛脷屋嗰間，真係好好味。不過佢哋最近喺萬象城附近開咗新店，跟住個店長個細佬同埋佢哋主要嘅人都過咗去嗰邊開荒，唔知上回林嗰間嘢係點。講重點，點解要提起牛脷屋呢？因為牛脷屋嗰個燒汁同味噌又係好出色嘅。咁嗰個呢，就係比較有柚子味少少喺入邊嘅一個燒肉汁，同埋個味噌都係比較特別濃，但係呢，佢係好重口味嘅。講翻呢個燒肉汁點解咁好味先？其實啲肉呢，就算好與唔好啦，即係嗰晚食飯嘅時候，無論佢嘅味道係出唔出眾咯，點完呢個汁，佢都係可以將嗰個肉嘅鮮味提出嚟嘅。咁佢係一個好平衡嘅一個燒肉汁嚟嘅，唔係嗰啲會蓋過你肉嘅味道嗰種，係會幫你提鮮。咁靚少少嘅燒肉汁有機會會用到高湯同埋一啲純米嘅味淋。咁同牛脷屋嗰類就唔同嘅，牛脷屋嗰類呢就有少少柚子味嘅。咁我諗係一啲獨門嘅地方啦，再加上佢俾啲青檸你擠下咁呢，嗰個係好獨特。講翻呢間嗰日，另外仲有俾個鹽，應該係岩鹽嗰類嚟嘅。佢應該都有加啲胡椒啊或者其他香料啊，又係好獨特。即係就算佢現成買翻嚟都好呢，間鋪頭都係有心想買啲質素好少少嘅調味料咯。點解要講咁多關於醬料呢？想表達係，只要你嗌到適合或者覺得好味嘅菜式，喺呢間嘢入邊呢，個體驗一定係幾唔錯嘅。唔嗌餐可能會好啲。呢間嘢俾我感覺都係有少少 fusion。終於到呢個主角出現啦！頭先睇嗰啲片段都見佢燒得好金黃焦脆，掌握得好好，
睇落係唔錯嘅。有樣嘢要彈下先啦，我發現就算連牛脷屋都係嘅，俾啲紫菜都係俾韓國呢種，即係巢皮霉霉地，跟住好多好零碎搭埋一齊嘅呢類紫菜。我覺得食燒肉唔算話好配搭，因為呢啲現成嘅紫菜都係有啲調味同埋偏鹹，口感又即係唔係好夾啲肉咯，因為佢本身存在感唔夠高。因為反而日式嗰啲紫菜比較脆口啲、爽啲啊嘛。個燒完呢就會幫佢哋剪好晒，跟住就擺喺紫菜上面，同埋就會將海膽啊、醬油同埋芥末呢擺上去。其實成程食呢間餐廳嗰個職員都係會有問你嘅，譬如呢個佢問你話係咪全部都要擺啊，同埋佢燒嘅過程都會問你啲口味，全部都做足。不過佢哋就唔算話好多笑容，同埋比較講工咯。呢一點呢都係一秒拉低翻變成西塔老太太嗰個質素，即係可能服務比嗰啲可能仲有陣時爭啲添。呢個價位嚟講呢，有啲唔係好接受到。和牛喎，梗係試咗個原味先啦。要講食評啦，存在感好低啊，唔係話肉質唔好，就係肉質都幾好，但係味道唔濃郁。跟住試下點元燒汁，再點華沙比，都係冇乜感覺，合格咯，係。真係合格㗎咋，價錢嚟講就唔合格㗎。點解咁講呢？即係頭先睇片都見到佢嗰個油脂分佈係幾均勻，冇話偏埋一邊。其實口感係唔錯嘅，同埋佢嗰個油脂嘅香都係啱啱好，但係真係冇乜肉味，唔係好明點解。上網睇過，實在有太多因素啦，其實都唔會知道。但係就係即係。有陣時就係技術咯，因為佢其實都關可能你嚿肉攞到嚟，你到底要佢熟成幾多日啊，先至攞出嚟去俾客人，係都好講究。或者係排酸啊，即係有啲你蛋白質變成谷氨酸嘅過程先會帶到鮮味，都有個過程係好講究。亦有可能係品種咯，即係飼料問題都唔出奇，所以唔一定係貴就係好㗎。有陣時真係都好睇嗰間餐廳啲公價同埋來貨。最尾講埋加海膽啦，咁國內其實大連馬糞海膽都出名，咁當然你同日本冇得比啦。日本用嘅飼料同埋水質係唔同，即係你水質比較多啲唔同嘅礦物呢，嗰啲海鮮嘅味道都會層次豐富啲。不過其實係同一個品種。同即係國內和牛有啲似啦，即係攞咗個種苗過嚟。我喺福田有一間食過好多次嘅我媽卡西，最近去食都覺得當造咧都幾好味。不過呢一嚿我真係唔建議大家食，唔使加錢，冇乜味嘅，同埋唔夾咯。咁可能係海膽品種唔夾啦，本身呢個食法係好食，唔知道，但係。唔係咁好體驗啦，好睇但係味道就一般般，可以咁樣形容。接住落嚟食嘅係套餐入邊有嘅雲南佐料涮牛肉，算係佢哋其中一個招牌，喺套餐入邊係包嘅。頭先嘅片段入邊大家都睇到啦，其實佢係有好多唔同嘅香料啊、佐料啊，最尾就加咗好多鮮嘅薄荷葉，咁啊形成一個汁啦，或者一個湯底啦，跟住之後牛肉再放上去，其實牛肉嘅質素又係望落係又唔錯嘅，油呢就唔係好油嘅，其實食落都正正常常，但係唔係話好驚豔嘅。其實我覺得個敗筆嘅位係整體呢間餐廳佢希望營造一種好似做好多 fusion 啊、實驗啊，或者令到你覺得好前衛嘅一個餐廳，但係 fusion 菜最大鑊嘅係你好容易俾到人哋有種出戲感啊！即係你食下日式燒肉，突然間有中菜咁樣，佢連嗰個額外俾嘅
辣粉呢都係中式嗰啲孜然粉啊，即係平時食燒肉嗰啲辣粉咯。最尾壓軸嘅五花豬肉同埋芝士蘑菇，都係差唔多嘅問題啦，冇乜味，肉質又係食落都 OK。芝士蘑菇就完全唔知自己食緊咩。如果可以散嗌呢，一定唔好嗌呢樣，完全係失敗。佢其實每個主菜或者配嘅肉類啦，佢都有配搭一啲蘑菇或者蒜，嗰啲都係冇乜味，唔係好明白點解。最後其實即係有啲可能連想影張相嘅機會都冇，嗰個職員都已經抌晒落去燒，即係越去到後期就越對呢餐飯覺得失望，同埋即係唔係咁開心嘅體驗咯，但係又未去到嬲嘅，即係回應翻一開始點解講話呢間嘢其實都可以去食，係因為如果你問我，你喺商場唔好諗住話有好高期待嘅，其實去食餐飯2至3個人其實都食得飽，即係你話佢係咪有嘢唔好好食咧都有。即係譬如個苦飯，其實啲飯係索晒啲高湯汁，其實係唔錯嘅。咁你話其他肉類係咪都唔差？其實都唔差㗎，但係就係冇話又好有記憶點，或者覺得好好食啊，好想再食啊嗰種感覺。即係如果唔使排隊，又咁啱喺嗰頭，即係已經係呢個商場入邊高價位嘅燒肉前面最後嘅一個把關嚟㗎啦，後面嗰啲已經係貴到離晒譜嘅價錢嘅，所以如果冇得揀，我都會食嘅，或者唔係話即係好想特登去揾餐廳食嘅時候，我都會食咯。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啦，節奏方面可能我唔係話掌握得好好，但我會慢慢嘗試去再改善。